大家好，我係司機阿正啊。今日咧頂住40度嘅高溫，我哋又嚟到我哋博愛路邊上呢一個樓盤，號稱咧就係我哋博愛路邊上10888可以買到嘅一個精裝現樓樓盤啊。咁咧有咩玄機咧？不如我哋大家咧就一齊入去探個究竟先。OK， 而家我咧嚟到我哋屋苑一個小區內部啦。咁可以睇下我哋左右兩邊咧，係啦，其實呢邊咧就係高層住宅嘅小區嘅車庫入口。咁另外一邊咧，我哋嘅左手邊呢邊咧係我哋一個別墅嘅車庫入口咁樣嘅。咁咧嚟到入嚟，可以睇到我哋嘅裝修入邊咧，成個屋苑嘅小區咧，嚟睇下，其實地花嘅地下咧都係花崗岩嘅，都比較靚嘅。我哋嘅屋苑咧係由呢一個一棟個綜合體，再加埋我哋2、3、5、6、7、8、9到12，有9棟嘅高層住宅同我哋呢個21棟別墅組合而嚟嘅，所以佢係屬於我哋好低密度一個小區嚟嘅。咁就話翻呢一個10888究竟係乜嘢咧？其實咧就係我哋右手邊呢一個2棟啊，一啲低樓層嘅單位嚟嘅。咁大家唔介意2棟係面向我哋嘅博愛路嘅話咧，其實佢價格係好香㗎。問題在於咧，佢如果係覺得佢嘈啊咁樣，其實可以考慮翻我哋嘅在售嘅5棟呢邊啲樓嘅5棟嘅樓苑咧，就會可能唔係10888啦，就去到13500嘅價錢嘅。可能我而家睇翻我哋呢間嘅樓宇先啦。其實我哋嘅屋苑咧係比較靚嘅，睇上面我哋嘅呢個櫥窗啊，窗旁邊係個隱形嘅藍玻璃嚟嘅，咁睇落去咧係比較高檔嘅。然之後咧，我哋每一棟樓咧，佢係斜斜地向住嘅，代表咧我哋前邊咧係冇其他嘅樓遮擋，咁咧就比較通爽。咁到後邊嗰棟嘅話咧係比較高嘅，地勢比較高嘅，所以咧佢咧就冇遮擋啦。咁然之後咧就嚟到我哋內部咧，我哋就睇下我哋嘅小區入邊係點樣樣嘅先。好啦，咁我哋行到我哋屋苑嘅內部啦，小區內部。咁咧，我哋左右兩邊咧都各有我哋嘅水景嘅。我哋嘅成個屋苑咧有一條長軸距嘅水景連廊，分別係將呢一個屋苑嘅高層啦，同埋我哋嘅別墅區咧係分隔咗嘅。佢咧成個屋苑綠化面積係比較高嘅，容積率比較低。咁如果係我哋屋苑嘅配套咧，就係有一個無邊際嘅泳池啦喺上邊，仲有一個網球場啦咁樣嘅。仲有我哋咧成個屋苑嘅做設計咧都比較有連廊啦，係咪？水景連廊做得比較靚嘅。咁啦，我哋依家咧就去上去睇下我哋一個示範單位，分別有88、89方、104方同120方嘅。咁而家我哋上去睇下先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就上嚟我哋嘅樓層呢邊睇嘅我哋示範單位。咁咧，我哋可以睇到就2梯4戶嘅。咁啦，包括呢間我哋身後嘅104方同埋前面嘅呢兩個189方同埋88方嘅。係啦，咁我哋依家咧就睇下我哋身後嘅89方先啦。咁咧一入嚟咧中規中矩啦，係咪？一把鎖係以前嘅我哋三星嘅智能門鎖，係咪？交樓標準嚟嘅，都係呢邊門啦咁樣啊。就兩邊咧都可以睇見得算幾開闊嘅，因為咧可以做埋一個鞋櫃，一個鞋櫃做埋俾你做埋個鞋櫃放呢個位置啱好。咁就落嚟再過嚟呢個位置咧，可能睇見咧就會有啲，畢竟係89方，就唔係好大咁啊。咁咧就成個廳大概係3.2米左緊。呢個位置做咗一個斗台設計，打豎放咗張餐台，咁咧佢就冇呢個餐邊櫃噶啦，冇做噶啦。咁入嚟咧就係可能咧佢咁樣顯得咧，畢竟我哋89方係比較長啊。如果佢打橫嘅話咧，可能咧你咁就張台呢個位置嘅話咧，就會隔斷咗個空間。咁如果佢打翻豎嘅話咧，可能就會空間利用率咧就比較高啲。咁啦，就再加埋嗰個斗台位置咧，可以，因為咧可以睇下我哋嘅廚房嘛。因為我哋廚房咧，大家睇下，其實咧係依家。我哋呢啲4.0單位啲住宅啱開始，而家開始推廣嘅情況之下，我哋依家呢個廚房咧，其實咧係事實上係比較細嘅。咁我哋再加埋呢個斗台嘅使用咧，就可能就需要啦。咁你諗下啦，你喺前面呢個位置，你話想斬啲大件啲嘅一條大條魚啦、個雞啦，其實冇咩位置咯，可能要去到嚟我哋斗台嘅位置。咁佢咁樣設計其實有道理嘅。咁我哋嘅仲有一個位置下啲空間有個生活陽台嘅。咁呢個生活陽台咧，你覺得個廚房係比較細嘅情況之下咧，你都可以將啲生活陽台封埋佢，歸翻過嚟我哋嘅廚房咧。咁咧佢就係相對嘅實用性就比較大啦。咁就廚房就比較大啲。咁我哋就入翻入嚟我哋嘅廳嘅位置。咁我哋嘅廳嘅位置，頭先我講就係一個3.2米。咁咧對於89方嚟講嘅話，其實佢唔算一個好細一個，係比較正常嘅單位嚟咯。咁就嚟到我哋嘅陽台景觀可以頭先我所講嘅，佢每一棟咧
其實佢都係斜斜地嘅錯開，咁就唔會話俾前面嗰棟咧係一個遮擋住嘅。咁我哋而家可以睇到，我哋前面係一棟同二棟，二棟同三棟，一棟係我哋嘅綜合樓。咁咧就睇落去咧，喺我哋嘅一個水景啦。咁依家就係我哋一個5棟嘅呢一個單位一個展示。咁如果係我哋後邊6棟嘅話咧，咁佢咧嘅景觀可能更加靚，因為佢係錯開咗噶嘛，就冇前面嘅2同埋3棟嘅遮擋嘅啦。再加上我哋嘅上邊吊頂咧，其實有我哋一個裝空調嘅，成個吊好晒俾你哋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入嚟睇下我哋嘅靜區先啦。靜區嘅分佈咧，包括係一個工位啦，同埋3個房間嘅。咁我哋而家工位就可以睇見一個黑白灰一個主調嘅設計，就相對係比較清爽一啲嘅，睇落去嘅話比較舒服。然之後咧，我哋睇見呢一個係呢個書房咯，設計嘅話就翻一個書房係唔錯嘅。咁咧仲有我哋嘅左手邊呢一個房間咧，可能比較細啲，不過咧你可以將張床搭埋去個飄窗位置嘅話，就有一個兒童房咧，其實都係夠用噶啦。就嚟下我哋一個主人房，主人房做咗我哋嘅3邊落床，係嘛？因為張床放喺呢位置，3邊落床，再加埋衣櫃。其實成個空間對於相對89方嚟講係 OK 嘅，唔怕話太過壓抑咁樣嘅。好啦，仲有呢個位置，如果係我哋覺得呢個房間我哋人數唔係好多，呢個房間有啲細喎，咁樣點算咧？好，呢幅牆，其實呢幅牆咧同隔離我嘅房咧可以剝咗佢嘅。咁你就後期咧可以自己做翻一個大翻啲嘅房間。嗱，你睇下，我再複述啊頭先個房先，將呢個房咧做翻落去同主人房靠埋一齊。咁我哋就變成咗係89方2房嘅單位。就2房單位嘅話，如果你覺得夠用嘅，人數唔係好多嘅，可以考慮下嘅。我哋依家咧就睇翻我哋嘅旁邊89方，不過咧就係差唔多嘅。咁我就大家過一個 vlog，就俾大家睇下先嘅。好啦，依家嚟到我哋嘅104方呢個單位啦。104方其實咧總體格局係同我哋89方係有啲類似嘅，係屬於我哋89方嘅一個升級單位啊。咁具體唔同喺邊度咧？我哋大家睇下個廚房啦。嘅廚房其實係比我哋嘅89方咧係做咗一個加大版嘅。你可以睇下我哋成個廚房啦，再加上我哋嘅後陽台咧都會比啱先係大啲嘅，可以 set 翻個洗衣間啦，放嘅洗衣機、烘乾機。係嘛？熱水係晾衫可以晾呢度冇問題嘅，或者你覺得我冇咩必要嘅，可以鋪翻個窗，加大翻俾個廚房係可以嘅冇問題嘅。咁我哋成個廳咧可以做到都係3.8米、3.2米咁左右，成個景觀睇落去咧，亦都係睇我哋一個園林景觀嘅。咁好，依家咧我哋動區咧就大概就係呢個位置啦，就睇過去我哋博雅里呢邊。好啦，我哋睇下我哋嘅靜區先。靜區嘅設計分佈咧，同樣同啱先係同一樣嘅，都係。但係咧，佢多咗個洗手間，你而家都係黑白灰嘅主體設計嘅一個洗手間啊！成個睇落去嘅話咧，有啲似呢個酒店式嘅呢個設計嘅啊。OK， 然之後嚟我哋2個房間呢兩邊2個房2個房，相對頭先嚟講咧係有啲加大版嘅呢2個房，呢個做呢個兒童房係可以嘅，到嘅。張床咧搭埋去個飄窗嗰度係咪拍過去？然之後咧都係 OK 冇問題，夠用嘅嗱。我哋睇下我哋個主人房。主人房呢邊咧，佢咧同頭先唔同嘅話，佢係多咗一個衛生間呢個套間嘅，就會多個洗手間可以用。104方、89方區別最大嘅就喺我哋嘅廚房同埋多咗個衛生間，同樣同頭先係一樣嘅。好啦，我睇翻120方一個單位先，再過去睇一睇。120方嘅4房2廳2衛嘅單位，
大家可以睇到我哋呢邊咧入到嚟咧係非常之通風、非常之光爽嘅，因為佢咧係南北通透一個雙陽台嘅設計啦。好，我哋睇下成個嗱呢個陽台其實好大嘅，我哋後陽台其實唔係咁簡單嘅，唔係好長嘅。睇過去嘅景觀咧係冇遮擋嘅，成個睇落去咧係非常之採光啊，通風。然之後咧呢個位置其實你話可以點做咧啊？我哋嘅廚房，你覺得啊呢個廚房係都 OK 嘅，優質型廚房夠大㗎啦。不過咧你話想我又要做大啲喎咁樣，你可以將佢托出去嘅。我哋嘅空間其實咧嘅後陽台咧有空間咁樣托翻出去嘅話咧，呢個位置留翻俾廚房咯。從我哋入嚟呢個位置留個廚房，再過去嘅話就呢度成個呢個位置俾廚房就得㗎啦，即係留翻呢個空間度啊。然之後咧就係呢個位置我哋嘅廳咧啊1塊磚、2塊磚、3米4塊磚，都係3米2、3米8左右咁樣嘅磚頭啦。跟住就係都係中央空調設計。如果你覺得啊兩個一個陽台都係長陽台嚟嘅，長陽台嚟嘅，睇過去嘅景觀咧，最犀利呢個景觀咧係完完全全無遮擋嘅。啊120咧，其實咧佢係一個獨立啲嘅單位，即係同啱先咧我哋3個面積都喺嗰邊嘅，喺我哋一出門口出電梯之後咧，喺我哋右手邊，唯一120呢個單位咧喺我哋嘅左手邊。咁睇過去咧前邊後邊冇遮擋，再加上咧其實我哋嘅牆漆咧係真石漆嚟㗎。依家喺我哋4.0起步嘅時代，呢真石漆可能覺得大家都差唔多啫咁，其實依家係可以即買即交樓嘅。咁相對嚟講係我哋以前2年前嘅產品嚟嘅，咁依家可以做到咁係唔錯㗎。我哋入嚟睇翻個廳先，你覺得呢個廳我細咗喎，呢個廳唔係好大喎咁樣呢屋牆係剝咗佢嘅，剝咗佢之後咧可以連埋我哋後邊嘅房。我哋大家嚟睇下呢個房其實都好大嘅嗱，呢個靜區啦呢個房間。都係連埋我哋嘅主陽台嘅，咁我哋如果係剝咗佢之後咧，我哋嘅實體嘅廳咧就會大好多。咁如果係我哋嘅原本嘅4房2廳2衛單位，如果你覺得我人數係比較 OK， 唔係好多人嘅啫，但係我想個廳嘅活動空間，即係我平時喺廳嘅時間比較多嘅，活動空間多啲嘅情況之下咧，直接剝咗佢就大個廳佢。跟住呢個空間咧留翻俾呢一個廚房，留多啲俾廚房，將個飯廳 set 翻喺呢邊啦，或者喺嗰邊嘅位置 OK 冇問題嘅，唔錯嘅。再入嚟睇翻我哋功能性啦，係靜區嘅房間啦。一個房間就一個兒童房，再入嚟亦都係一個空間，即係啱先我哋話剝咗佢呢個房間。如果你唔剝嘅話，可以留翻就一個客房套房都冇問題嘅。呢個位置洗手間同啱先一樣啦，黑白灰主體都係統一嘅呢個設計風格。再加上我哋呢個位置都係一個房間，係比較細嘅啦，呢個房間冇問題，都係可以做翻個雜物間啦，或者係做一個細啲嘅兒童房嘅。OK， 我哋嚟到我哋嘅主人房，主人房咧係一個套間設計嘅，咁佢咧睇過嘅景觀咧都 OK， 冇遮擋嘅。冇遮擋，特別我哋後邊6棟之後咧，佢係冇呢個2棟同3棟嘅遮擋，因為同樣嘅道理。佢因為佢係斜斜地錯開噶嘛，冇遮擋。然之後咧大概我哋再出嚟我哋涼爽啲啦，去翻出去我哋嘅陽台度做一個總結先。咁咧我哋就睇咗一個89方、88方、104方。同埋一個120方好啦，咁就係具體咩價錢咧？咁樣就89號、88咧，價錢就係11500到12000，大概都係咁嘅數入邊。咁咧104方嘅話咧，佢價錢咧就係12000到12500左緊嘅啫。咁而家我哋所在呢個單位120方嘅話，佢咧就係一個12500到13500呢個價錢嘅呢個區間嘅。其實咧睇翻我哋嘅需求咯，如果你覺得需求量係我啱呢個面積段嘅，或者我需要緊湊型嘅，或者我中意係屋企人比較多，我要買大啲嘅，冇問題，你都可以上一個選擇嘅。呢一個樓盤咧，具體嚟講佢嘅樓盤位置啦，咁我可以睇翻大家喺我哋香港嘅話咧，都會中意喺我哋嘅樓下咧設計個 shopping mall嘅，咁咧就係左邊可以睇到我哋嘅商業咧都係靠住沿街商鋪嘅。咁咧可能我覺得唔係好夠啦，或者咁樣啦。咁好，或者我哋開車8分鐘嘅話咧，就可以到我哋嘅展營天鑽 Coco City
呢邊嘅商業體，再開車過去10零分鐘啦，就會到我哋嘅離和㗎啦。如果你話交通方面嘅話，我哋需要搭車翻深圳啦，或者係我哋去呢一個廣州啦，係嘛 ？OK， 我哋點行咧？由呢度我哋嘅深圳嘅落位咧，由呢度可以過去就即刻就會上橋，都算係我哋嘅深中通道嘅落嚟嘅第一站嚟㗎啦。或者你可以去呢個博覽中心坐呢個大巴都可以過到我哋深圳嘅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如果你去廣州點樣咁，你可以搭翻我哋嘅輕軌中山城軌站同中山北站，都係一個唔係好遠嘅。畢竟我哋喺主幹道上邊㗎嘛，離我哋嘅所有交通樞紐都唔會話好遠。依家咧，我哋總結到呢一度，大家咧有咩興趣嘅可以 call 我俾條 line 俾我，大家 WhatsApp 翻俾我，帶大家睇房。多謝大家。